喂，係我 Uson 啊，咁我哋不如食個早餐先，之後先出去玩啦。藏王國際酒店嘅山之師呢度呢，有一個開放式嘅自助早餐，咁有興趣睇藏王酒店有咩早餐同埋晚餐食嘅朋友，記得睇我哋另外一條片啊！食完嘢我哋出去行啦。好好天啊，同埋可以見到好多人已經拎住啲滑雪裝備去滑雪。呢啲係一間旁邊一嘅，我哋去睇下。另外呢度有得租滑雪嘅裝備，鞋啊、雪褸啊、雪板啊、行山竹都有。我哋又見到呢個 Takahata 嘅酒啦，高唔知乜嘢字，究竟佢高咩咧？都係山形縣嘅。咦？佢呢度有寫喎，山形縣嘅 winery。有呢啲咩月山 wine、月山山泥、天童藏王、安山、當溪赤湯山形，仲有呢個 Takahata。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佢將個蒲公英困住咗喺個玻璃箱度，叫做藏王之妖精。呢度有紅花染出嚟嘅飾物，同埋一啲布啊、銀包啊。另外仲有呢個實山咯嘅雕塑品。三大神：大黑天、大權現同埋藏王地藏尊係最出名嘅。另外仲有一啲藏王嘅零食曲奇餅，呢個樹冰嘅餅好似四周圍都有得賣，同埋好多間酒店都推薦，係真係幾好食嘅食過。另外山形縣咧都出名賣梨嘅，所以有呢個梨嘅 pudding、梨味嘅塔。咁可以見到咧，佢呢度已經係滿車㗎啦，即係應該唔俾入，泊滿晒車，可能要去其他地方。呢一間喺正對角嘅都有得租呢個 snowboard 同埋 ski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溫泉街嗰邊出發。我哋嚟到上湯共同浴場呢度呢，就有一條小小嘅斜路呢，通往鑿村溫泉神社。咁我哋見到有呢個牌坊啦，咁同埋呢條呢非常之斜嘅斜路。通過呢條斜路呢，我哋就可以去到呢個藥師神社噶啦。得咧，呢度仲線啊！呢度爬山嗰啲其實，哇！佢兩邊都有啲乾海，都係可以揸車。其實跑快啲啫。好啦，我就先跌鬼咗個電話。然之後我哋另外一個喺側邊上咗去嘅人，佢直情坐低線落去咯，終於都上咗嚟啦。啊！唔得唔可以一路影一路上嚟啦，勁斜呢度，同埋係冇 group 嘅，就係靠側邊嗰兩支桿一跣腳咧，成個有啲部分甩咗咯。咁其實正常咧就唔使行上嚟，因為呢度係有車路。不過唔會坐巴士上嚟咯。咁呢有一個神社仔啦，咁另外上面仲有一間唔知乜嘢喎，係有牌啊，睇下個牌寫咩先。右手邊係藥師神社，跟住有間守水社，然後再上去就係本殿。
又要行呢度啦，快上到嚟啦！呢個就係原本要洗手嘅地方，但係你睇下結晒冰。我哋去本店。哇！行返佢啲腳印。哇！好靚啊！呢度咧有個牌咧就介紹鑿川溫泉神社，咁雖然睇完之後咧我都唔係幾明佢講咩，咁但係咧見到呢個神社咧，佢係以一個 Pantone Color 嘅顏色啦，咁配搭住雪地咧係非常之靚嘅。我企前面，你企後面。我唔玩啦，玩兩次。行到去個吊車站㗎喎。咁呢度咧，除咗係鑿川溫泉神社之外咧，仲係熊野神社石板碑、山神寺同埋古風神社碑嘅所在地。我哋而家準備轉呢個比較短嘅，好驚！喂，你落咗去啦！冇事喎，喂 ，OK 喎。哦，上去啦！哇！嚟咯喎！耶！哇！藥師神社。好，等我都搖一個先。好得意啊！佢呢隻嘢。好嘢！我哋去浸溫泉啊，係日歸溫泉。個日歸溫泉叫咩名？元七露天鍋湯。元七露天之湯。呢度另外一支，有另外一間善七奶湯。咁眨下眼呢，我哋就嚟到藏王溫泉嘅元七露天之湯啦。咁呢度咧有一個頗為大嘅停車場啦。咁我諗都冇乜人估到我哋係行路過嚟噶啦。等我哋入去睇下先。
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就見到有呢個入肉券嘅售賣機啦，同埋一啲賣小食嘅售賣機。咁咧大人咧就係600 yen，小朋友就350 yen 嘅。咁都幾方便啊！入完錢之後撳掣咧就可以攞飛噶啦。咁呢個浴場咧就係唔俾影相嘅。咁其實咧我哋都唔係浸咗好耐啊，咁就出返嚟啦。幾好味，好甜。咁我哋啱啱咧就浸完咗呢個湯泉，唔係湯泉，我啱啱浸完呢個溫泉咧，咁其實都唔錯嘅。咁佢係一個石池，2個石池，一個室內溫泉就沖涼個 area，咁沖涼就企起身。咁石池嗰個溫泉咧就係望，即係呢2個溫泉就係望到雪景。咁一個咧就係熱嘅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凍凍地。咁方便你浸完熱之後係跳落去嗰個即係溫水嘅溫泉入面。咁個溫泉咧入面就有好多啲好刺激嘅，呢個應該係硫磺溫泉啦，非常刺激。當你上水計一陣，啲風吹乾咗，你皮膚乾咗之後咧，就會有少少好似俾蚊針嘅感覺，有少少辣。咁我哋都唔係浸咗好耐，有啲人咧就遲過我哋入去，然後就早過我哋出嚟嘅。咁亦都有啲人係着住西裝咁入去，都唔係好清楚佢哋係咩人。咁都幾好玩，其實幾好玩，幾開心。藏王古道嘅街啦，有好多咧都係揸車先去到。我哋之前睇過書咧都見到，不過我都冇辦法，因為我哋今次唔係揸車。有好多唔同嘅神像啊，地藏神像。我哋而家行返去酒店嗰度做呢個藏王湯泉，因為我哋間酒店咧有另外2間酒店都係可以免費去浸佢哋嘅溫泉嘅。喺呢度附近咧好多嘅旅客咧都係本地人啦，即係日本人或者山形縣嘅人，仲有好多台灣人啦，就冇乜香港人嘅。周街咧都可以聽到佢哋講啲國語咧，係台灣嘅口音國語，仲有佢哋嗰個唔知係咪客家話定係台語，都幾開心嘅，聽得明佢哋講咩。我啱見到呢間嘢咧，就有 pudding 賣嘅應該。Yes。依家好似好多鋪頭都有開。陣先都未開，再早啲嘅時候，新左衛門之湯咧，陣先喺嗰個都見到有日龜啊喺呢度。好啦，我哋見到佢有個土產店咧，我哋都可以入去睇下有冇pudding賣。咁呢間手信店咧，其實就係新左衛門之湯隔離咧嘅手信店嚟嘅。咁主要都係賣好多本地出產嘅零食啊、酒啊之類。咁呢度嘅日龜咧就大人係1000 yen， 小朋友就係400 yen 嘅。我哋啱啱入咗去嗰間咧係冇pudding賣嘅，所以我哋而家要繼續去揾pudding。呢度好多都係賣呢個 soft serve ice cream， 幾多錢先？唔係喎，咖喱喎。啲炸嘢啦，同埋有 ice cream 嗰度，有 soft serve。可以見到係2層式㗎。最頂嗰啲咧，最頂嗰啲係完全白色，再落啲就有少少深色，再落啲咧就係呢啲樹咯，啡色咯。我哋而家大概2點零鐘返到嚟咧，見到已經冇人排隊啦，可能啲人去晒食 lunch。
好啦，我哋又翻到嚟啦，耶！雪太郎啊，佢叫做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係拎住呢一張康巡手型，咁就可以去呢個2個唔同嘅酒店，就 Omiya 同埋四季 Shiki 嘅康巡。咁坐住藏王國際酒店嘅專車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咁佢就指一指，叫我哋入去呢個叫做利湯88部嘅溫泉啦。咁基本上呢度呢，就係冇人接待我哋啦。咁而門口呢度呢，就有一個嘅足浴池嘅。同樣地呢，呢度都可以日歸嘅。咁呢度嘅日歸呢，大人呢就係1100 yen，而小童呢就係550 yen 嘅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入去浸咗先。咁入面呢，就係有一個內湯啦，咁而室外呢，就係一個露天嘅石池，咁就可以望到藏王山嘅雪景，仲有屋頂嘅積雪。咁好快呢，我哋就浸完咗呢個四季酒店嘅溫泉，咁我哋呢，就趕路啊，去呢個 Omiya 大宮啊嘅藏王源泉。咁住喺藏王國際酒店咧，其實都幾方便嘅，因為揸住我哋呢張湯巡手型咧，就隨時咧可以叫小巴專車咧車我哋去呢個藏王四季酒店同埋 Omiya 大宮嘅。Thank you。我發現咗佢個木屐咧係好容易上車嘅，好神奇喎！OK，呢個都。咁呢個源泉風呂呢，其實係一個內湯嚟嘅，咁就係由呢個泉源嗰度呢，就湧啲溫泉水出嚟，所以係非常之熱㗎。浸完溫泉之後呢，我哋都有參觀咗一下。咁呢間旅館呢，就係一間比較傳統特色嘅日本溫泉旅館啦。咁有一間手信鋪仔嘅，咁就係買啲零食。呢度呢，都有專車咧去藏王 Ropeway。咁仲有咧姊妹館同埋共同浴場浸溫泉都係免費嘅。我估唔到咧着木屐行斜路咧係神奇的好行，即係佢有個微微傾斜位，出咗嚟就有呢個上湯共同浴場，都係200 yen 啊！Already start recording. Okay. So you just keep filming, Okay. and then we can just start walking. All right. For now, yes. In the last, 5 years ago, it's still a perfect place. Okay, yeah, let's go. Okay, go for it. 咁我哋由上湯一路行落去下湯呢，見到呢度都有得食成吉思汗喎。呢個都係200 yen。好。
正啊，好好玩啊！好凍咯，但係其實呢度浸住咧，好熱咧就好舒服。跟住我哋可以睇埋嗰個壩。咁我哋就先咧就入去參觀咗，望一望咗就冇浸。但係就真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長方形嘅木嘅池咧，淺色，跟住又有得沖涼側邊，然後咧就係冇噶啦，乜嘢都冇，就係咁多。Yay! Thank you. Thank you for subscribing. You can unsubscribe afterward when after we leave. Thank you very much. 呢有個靈泉碑。好啦，我哋實測咗，其實用木屐去行雪咧，係某程度上上嘅時候係容易過着鞋嘅，但係落嘅時候咧就有啲跣啦。見到有竹湯喺呢度。呢個好多硫磺，哇！你睇下啲硫磺粉，哇！熱喎，熱啊熱啊！睇下，係真係硫磺嚟，全部都係綠色㗎。覺得點啊你？好熱，都好舒服。係啊，好舒服啊！因為我哋行過嚟嘅時候咧，已經覺得好凍，跟住又浸咗隻腳落去之後就好正。呢度嘅街道咧，見到都係佈滿住溫泉水噶，加上咧出面好凍啦，咁基本上呢度四周圍都係霧氣啊。除咗上湯同下湯之外，仲有呢間川原湯共同浴場，都係200 yen。我入去睇下先。呢度咧離泉源最遠，所以得43度啫。呢度同上湯同埋下湯嘅佈局咧都係一樣，都係一個木池，而溫泉水咧就男女都係共通嘅。哇！呢個景真係好靚啊！溫泉水嘅霧氣再加埋黃昏嘅日光，正啊！咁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完啦。但係咧，我哋有好多片段其實剪走咗嘅喎，包括咧我哋有去咗一個藏王嘅纜車站啦，同埋去咗一啲手信鋪同埋酒鋪度睇嘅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可以睇翻我哋藏王嘅另外一條片。翻到嚟大宮 Omiya， 我哋就喺休息室度等專車。就係咁，我哋好快就翻到藏王國際酒店食晚餐啦。嚟緊，我哋將會翻返去山形站，再去著名觀光區山寺，穿過超過1000級石級嚟到佈滿寺廟群嘅山形山頂度睇風景同埋參拜啊！之後我哋仲會去埋垂水遺跡同埋垂水觀音寺，再睇埋城岩七岩，翻返落山再食米澤牛啊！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CLS 三部曲 comment like share， 下次見。鍾意就記得 subscribe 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